今次咧就帶大家嚟到舂坎角。我哋一落車已經見到呢個類似軍營嘅嘢啦，但係都有啲似係儲物室。咁呢度好明顯就係有個鐵窗啦，可以打開㗎啦。但係佢呢度係封死咗嘅，有個窿啊，可以睇下。你見唔見到我幾咁開心？見到好多枯葉啊！咁呢度就係一個掘頭路嚟嘅，唔好講笑。頭先我哋搭 Uber 嚟嘅時候，個司機都話未嚟過呢度，所以要睇下呢一度嘅景。咁我哋就望下啦。咁如果你搭車嚟咧，其實呢度就頭先司機擔心冇迴旋處，咁其實可以轉個彎咧就出翻去。我要解釋下點解嚟咗舂坎角公園先，就係因為有個住赤柱嘅朋友話俾我聽咧，赤柱係有個張保仔洞。咁根據我資料嘅搜集，呢個張保仔洞咧係連結咗北帝古廟同埋舂坎角炮台下面嘅一個窿，咁所以我哋就入去睇一睇。呢個位有人 BBQ 啦，跟住沿住條邊都有幾個 BBQ 位。咁如果你揸車嘅話係非常方便。舂坎角炮台於2009年12月18號獲列入香港2級歷史建築。呢個位置有多人影婚紗相。同埋有一啲嘅台階，咁佢原先呢個係一個炮台嚟嘅，就改建咗成一個休憩公園。係喎，有幾個炮台下面都係有個窿嚟儲物嘅喎，所以呢度都會有。哇，我老公真係睇得好仔細，我都爭啲錯過咗。咁上面呢度就係啱啱咧，我喺片頭咧行落嚟嘅位置，呢個 feel 係真係一流，所以建議大家都嚟一嚟舂坎角公園。喂，其實喺度係真係心曠神怡嘅喎，咁大個海，仲有樓梯可以行落去㗎。下面係乜嘢咧？呢個位太大風啦，飛唔到航拍啊，所以真係要拎支360出嚟頂住。哇，好舒服啊！啲海風，哇，要兩隻手揸住先至定到啊！好，嚟到呢個探照燈座為止。我仲妄想喺呢度放航拍，你睇下啲頭髮飛到咁樣。好，我哋嘅重頭戲入張保仔度。咁我哋就喺舂坎角嗰個公園行翻上嚟，沿途都見到唔少軍事設施。我初初以為喺下面咧就入張保仔度。但應該唔係，係喺呢一個位路人院嘅位置入。上翻嚟咧就睇到個牌寫住舂坎角公園，應該係呢個位置行落去。呢度路況就麻麻地啊。欄杆都爛埋呢度，成條路況都爭啲啲，但係都好清晰有條樓梯嘅。下面仲有個探照燈座為止，就係呢一度，都有啲加固嘅痕跡啦，有一啲黑色嘅鐵骨喺度啊，同埋都有一啲塗鴉。呢度有幾嚿石嘅。咦，另外呢度都有人開咗條路出嚟啊！咁我哋頭先咧行到去舂坎角炮台咧，其實喺嗰邊。咁如果捆邊行過嚟咧，實在太危險啦。咁所以咧都係喺翻呢一度好啲。咁如果我冇睇錯咧，一陣間應該我哋係喺呢一個位咧行落去試下揾唔揾到張保仔度。呢邊好明顯就唔係㗎啦，因為啲樹枝都已經 block 住晒條路。呢度望落去都唔會見到有窿。我哋喺最左邊嘅探照燈座，要行落去條罅度。我覺得入唔到去啊，因為個入口呢啲浪都好勁啊！我再落多少少，應該個洞口就喺呢一個位置，係啦。咁但係都真係海浪比較大。
咁我就順手講一講張保仔洞嘅一啲歷史啦。咁其實咧，張保仔就係一個清朝即係好出名嘅海盜嚟嘅。咁佢啊周圍揾一啲窿窿罅罅啦，咁啊攝埋佢啲寶藏。咁初頭我一聽話赤柱有張保仔洞，其實我都半信半疑。咁冇諗過上網睇真係有相關嘅記載。哇，好勁啊！所以我就入唔到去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咧，我見啲浪係真係好勁啊！咁所以咧，我諗我落咗去咧都真係凶多吉少。由於咧我要留翻條命仔同大家拍片啊，咁所以我就唔落去啦。你唔使落嚟啦，入唔到啊！今日我喺另一個角度去睇下面啊，就係呢一個位置。咁其實呢度都有山路嘅，仲俾我見到有個山友掛咗個藍牙耳機喺度，掛咗喺呢一度。咁如果大家跌咗個藍牙耳機喺度，就可以拎翻啊，由得佢就咁擺喺度。好，咁我哋咧挑戰呢一個赤柱嘅張保仔洞失敗咗，但都唔緊要，因為我留翻條命仔。然後當然咧就去相傳張保仔洞連住嘅北帝古廟行下啦。咁其實我去咗咁多次赤柱，我都唔知道原來赤柱係有古井。於是我哋就去睇下呢個古井啦。呢度就係賽馬會慈氏護養院。咁喺呢個對面都有一個疑似嘅軍事建築，但係呢個好明顯就活化咗嘅。入面咧就有擺到一啲雜物嘅，仲見到一個疑似哥連臣角嘅發電碉堡啊，個形狀真係非常之似。呢度全部都係以前啲軍事建築啊，仲有條樓梯可以上添啊！呢度，跟住呢度就一啲鐵門鐵窗，呢一個位置仲有啲建築設施，但係全部都上晒鎖啦！如果就咁睇。哇，好靚啊！好勁！哇，有啲細路仔喺度打籃球，都仲係好有呢個外國嘅氣息啊！有個地方咧，我嚟赤柱咁耐都係冇去過嘅，就係美利樓隔離嘅赤柱馬坑公園。我真係唔知原來呢度入面有一個廟同埋有個古井。呢度都有啲北帝廟嘅歷史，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下。同埋有講到馬坑村。呢度就有條樓梯落北帝古廟，第一次落嚟。睇古井之前，我哋入嚟參觀咗赤柱北帝廟先，見到最傳統嘅通花磚啦，跟住有風車可以轉運，咪望住個海。佢呢個北帝像喺一個石嘅入面嘅，呢個碑就1966年，港嘉慶10年1805年就聚眾喺赤柱灣嘅漁民就供奉呢個北帝廟，啲石都油咗一啲油漆。香港陳尚記書局北帝靈籤，呢度有個化寶嘅地方。我哋轉下運先，好，我哋睇下呢個千年古井啊。咁啊，相傳呢一個廟下面其實有條通道咧，就去返我哋剛才去嘅張保仔洞。睇下古井入面有啲乜？哦，真係有水嘅喎，不過啲水就有少少濁啦。古井都有神位啊！咁佢呢一個位置咧，啲石就似乎真係舊嘅，而呢一度落嚟嘅台階都似係舊嘅，同埋仲有紅磚添啊！紅磚佢仲有呢一隻嘅標誌嘅三角形，都係啲舊嘅紅磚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地方咧，都係保存到以前嘅風貌。1805年北帝廟建成之後咧，就喺
附近開鑿水井以清潔廟宇。咁呢個水井咧，亦都叫做古井，具千年古井嘅美譽啊！不過活在赤柱 Facebook 有講過，其實呢個千年古井未必係千年。喺1961年瑪麗襲港嘅時候，赤柱大街一帶受到颱風嘅破壞，咁於是政府咧就將而家美利樓一帶就准許居民興建新村，咁之後就成為咗赤柱嘅轉捩點啦。當時北帝廟仲係好細，亦都係有舊嘅木屋區，只係咧得赤柱知嘅啫。1990年代政府進一步推動赤柱旅遊業，先至再修葺個廟宇。咁究竟係咪古廟古井呢？就無從稽考。咁如果有街坊知道嘅，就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呢度有嚿石寫住官圖，即刻個文藝氣息高咗好多。我加入咗呢一個 Osmo 360啊，因為我發現咧好多時候我想拍航拍咧，啲風咧轟轟聲，咁個航拍機就會死咗。但係呢個咧我起碼可以揸實佢，咁就有少少航拍嘅效果啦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度用嘅臂力都好攰。點樣可以行到咁出嘅？我真係唔得咯，我最盡係呢度噶啦，我唔行咁出啦。我唔敢為咗拍片太搏命，都唔少遊客會嚟呢度影㗎，都係一個景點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呢個北帝古廟同埋千年古井就嚟到呢度。咁如果赤柱有啲咩地方未行完嘅，記得留言話俾我聽，下次再嚟過，拜。